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阿源。而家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中意嚟我哋珠海置業，想揾嗰啲核心地段，又有山海景觀，又往返澳門、香港方便嘅樓盤。今日咧我就帶大家睇下我哋位於珠海吉大情侶路旁嘅華發園洗。咁呢個樓盤咧都係包喺我哋睇樓團入邊嘅，多種行路人理簡質。我哋繼續又係去睇下房間啦。其實呢度咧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旁邊有我哋情侶路啊、九洲大道啊，同埋興業快線3年交匯，係咪好正呢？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即刻聯絡阿源，我哋全程專車包埋午餐晚餐，仲有高額嘅買樓同埋裝修權。